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去呢間東星閣宴大酒樓，同大家一齊飲茶嘆點心啊！酒樓就位於中山嘅東星區，東星出名嘅就係食脆肉鯇魚，而我哋今次就係嚟飲茶。呢度嘅叉燒餐包入口即溶，粉果皮薄餡靚，鳳爪入味，涼瓜鋪皮脆甘香，燒賣就香口彈牙，腸粉香滑。大家又中唔中意呢？食乳鴿當然唔止食一間啦，試埋呢間酒樓嘅乳鴿會唔會更加好食？中山按腳1小時只係118咋，好似比深圳平咗一半喎，梗係要試下啦！按完腳我哋就去另一個商場萬象匯行下。晚飯我哋就去呢間絲豆融合菜，可預訂時令嘅食物菜式，例如奄仔蟹、絲堪、醬油蟹、金蠔等等。價錢實惠，性價比高，係一間好食嘅私房菜嚟㗎。精彩嘅行程同大家一齊出發 ，Let's go！ 首先請大家高抬貴手，按一下點讚同訂閱我呢個小小 channel， 等我可以製作多一啲高質嘅影片同大家分享。希望我呢個小小 channel 能夠成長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呢間位於東星嘅酒樓，一行入去大廳就覺得大到有啲誇張，大廳嘅面積更加可以媲美足球場，真係一啲都唔誇張啊！樓底高，無柱嘅設計，相信擺酒都應該可以擺到100位啊！同大家一齊睇下有啲乜嘢食啦！呢度嘅點心都有唔少選擇㗎，我哋就叫咗道遠涼瓜鋪蜜汁餐包仔、好味黃鳳爪、風味叉燒腸、韭菜鮮蝦腸、鮮蝦燒賣王、小欖粉果仔同埋生炸妙齡乳鴿。先嚟嘅係蜜汁餐包仔，外面嘅蜜糖加埋裏面嘅叉燒餡料，入口即溶，唔錯。好味黃鳳爪嘅做法就係用滷水醬汁，雞腳咬落嘅煙韌度口感適中，滷水入味唔錯。而道遠涼瓜鋪就係薄薄地嘅涼瓜煎蛋，香脆得嚟，蛋味濃，涼瓜甘甜唔錯。小欖粉果仔就係傳統嘅韭菜馬蹄肉碎餡料，一籠有6粒，粉果皮晶瑩，咬落軟糯，真係食返傳統點心粉果嘅味道啊！呢度嘅鮮蝦燒賣王，面嗰層就係鮮蝦同蝦膠，裏面嘅豬肉就打到好似肉丸咁鮮甜好味。試埋呢度嘅石岐乳鴿先，呢度嘅乳鴿皮脆肉嫩，但係就比較乾身，唔夠肉汁，味道亦都唔夠香濃，普普通通啦。最後我哋就試埋風味叉燒腸同韭黃鮮蝦腸。腸粉嫩滑，蝦亦都新鮮，叉燒入味，亦都唔錯。我哋4個人食咗8個點心，都係175蚊咋，值得推介。跟住我哋就嚟呢間陽光建築堂度做腳底按摩，呢度嘅經典沐足60分鐘就係118蚊，養生沐足90分鐘就係168蚊，另外固本扶陽90分鐘238，呢度3款都包含甜點、茶飲同埋簡餐㗎。呢間店嘅房間感覺唔算新，坐低之後就可以點一啲簡單嘅水果同茶飲，電視就可以播放電影娛樂，平平地按腳鬆弛一下，亦都係唔錯選擇嚟㗎。按完腳就可以去附近嘅萬象匯商場度行下，同大家一齊睇下有啲乜嘢食，有啲乜嘢買啦。呢間 KKV 就係買一啲潮流嘅玩具，隔
離呢間樂沙兒就係賣一啲女士化妝用品。有零食店同夾公仔店，當然唔少得服裝店啦。呢一層就比較多賣童裝嘅店鋪，價錢亦都好親民，唔算太貴。仲有兒童遊樂場，當然唔少得快餐店啦。呢一層就有好多唔同嘅食肆，喜亭就係食海鮮自助火鍋，古善記就食豬肚雞煲。仲有間蛙來達，有米線。呢度仲有一間電影院添，有湖南土菜龍耕記。呢間老碗會係做陝西麵同埋西安小食，大魚就係日式料理。咁我哋就落返樓下再睇下啦。呢度就有間家居用品店，呢一層就係一啲大品牌嘅店鋪。Pop Mart 喺國內亦都非常之流行㗎。呢度仲有適合家長小朋友親子活動嘅波波池，當然唔少得各大汽車品牌啦。大型超市就有盒馬先生，驚大家悶，我哋就唔睇咁耐啦，睇住少少過下癮算啦。晚飯我哋就試下呢間獅鬥融合菜，係一間位於石岐區嘅私房菜。店鋪嘅裝修就有少少特色，感覺都算舒服。呢間私房菜有啲菜式係需要提前預訂。我哋就訂咗鹽焗奄仔蟹、生醃絲堪同埋金蠔。個餐牌有招牌乳鴿喎，梗係試食埋佢啦。估唔到餐牌裏邊仲有懷舊嘅鐵板餐，鐵板系列有秘製羊排73蚊一份，招牌一口牛肉65，西冷牛扒52，肉眼牛扒53，咕嚕雞扒35，大師兄豬扒35。招牌菜系列比較有特色嘅有青咖喱時蔬扒雞扒48，蔥油豬頸肉53，蝦皮蒸絲瓜32，金絲脆肉鯇蝦餅35蚊6塊，椒鹽脆肉鯇魚味48，蝦醬蒸五花肉35，香煎墨魚餅58，香辣豬手煲58，鐵板鵝腸52，鐵板薑蔥牛肉56。呢一頁就係一啲小食系列，而呢一頁就係一啲炒飯、意粉、米粉嘅系列。有嘢食啦，我哋就叫咗肉眼牛扒配黑椒汁，牛扒非常大塊，配意粉、蔬菜、煎蛋，淋上黑椒汁，非常惹味，唔錯。呢碟係我哋預訂嘅生醃絲堪，呢類潮汕毒藥中意食嘅就會覺得好好食。清甜爽口，有興趣嘅就不妨試下啦。跟住嚟嘅就係招牌乳鴿，
即炸即食，皮脆肉嫩多汁，係我哋今次中山之旅第3餐食嘅乳鴿最好食㗎。我哋食完呢隻再追加多一隻嚟食添啊！呢碟鹽焗奄仔蟹都係我哋預訂咗嘅菜之一。每隻蟹大約有1隻手掌咁大，而蟹身就非常肥厚。哇！打開之後就係非常爆嘅蟹膏，整隻蟹擠滿蟹黃。睇下呢個蓋滿晒蟹膏㗎，蟹肉肥美飽滿，淡淡嘅香甜，蟹肉同蟹膏都好濃郁啊，好味。呢個都係我哋預訂嘅香煎金蠔，金蠔上面灑咗芝麻，再用青瓜墊底，隻隻肥美飽滿，好食到連青瓜都食埋啊！呢碟香蒜炒生菜，爽脆清甜可口，真係冇得輸啊！我哋叫咗6款美食，包括肉眼牛扒、生腌絲堪、招牌乳鴿2隻、鹽焗奄仔蟹、香煎金蠔、蒜蓉炒生菜，都係557蚊咋！一間便宜又好味嘅私房菜，真係值得推薦俾大家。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拜拜！如果鍾意我影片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訂閱同分享出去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